嚟到太空啊，成日都係食貓糧，真係有啲悶啦。有冇新嘢食㗎？終於飛到太空啦，點會淨係得舊款嘢食㗎？今次專登為你帶嚟新嘢，我哋嘅太空金色魚乾，咬落鬆脆，仲有淡淡海洋味，零重力下食都一樣正，快啲試下啦！嚟到太空，爆炸啲嘢成日有啦，唔使驚啊！我哋早有準備啦，等我幫你開個透明防護罩，你就可以慢慢食啦。